channel 啦，咁今日就做翻個 weekly haul 啦，咁係啦，希望大家就中意呢條片嘅。咁首先咧就要講咗喺西甲買嘅嘢先啦，咁喺西甲買咗嘅 squishy 咧就有呢個嘅 iBoo Mini Peach， 咁啊非常之 squishy 嘅，咁後面就係咁啦，係就有呢個，咁係好香嘅。咁之後咧我呢個係九龍灣買嘅咖啡店嘅 cream puff， 咁係非常之 squishy。咁 tag 同埋 OP 都有齊噶啦，咁我就會 tag 咗佢啦，因為就等陣先再調整查個 package 嘅。之後咧就有呢個人哋 sell 15蚊嘅漢堡，呢個長發包啦，咁都係西九買嘅，咁係超 squishy， 係啦，超級 squishy 啊，但係已經比較黏到咧，有啲 crash 同埋 defect 嘅，可惜唔知點解會黏到咁。係啦，咁後面都有少少甩皮咁樣，咁係啦都好 squishy 嘅，係咁係啦。Rado 嘅 cake roll， 咁之後咧就有呢個點解會 pack 咗嘅 Rado 嘅 cake roll 啦，咁後面有 one stickers 嘅，咁全身冇開過啦，咁其實我都唔清楚咧，佢呢個係 real 定 fake 嘅，因為我見淘寶都有人 sell 啦，所以希望大家就可以 comment 話俾我知呢個係 real 定 fake。咁側邊就係咁 Sushi 個 part 就講完啦，咁之後就講翻啲精品或者文具啦。咁首先咧就係一個 Daisy 嘅手繩咁樣，類似係手鏈咁樣咯，都係咁樣扣咯，扣住。咁而家就唔扣啦。咁其實佢都幾靚嘅，幾有型嘅 feel。咁係啦。咁有陣時我着嗰啲花嗰啲裙都好啱嘅。佢本來咧就批咗喺呢個 package 度嘅，咁喺西九龍中心嘅啤買嘅，其中一個仔仔。咁佢 IG 就係呢個啦，係大家可以 follow 下。咁其實都唔算貴咯，咁係15蚊嘅。咁係啦，大家可以去 follow 下。之後講翻啲 MP 啦。咁首先咧就喺西九龍中心買咗一個 MP 分裝啦，咁係卡摩兒嘅 MP 4 pack 咯，咁我剩翻好少啦，咁我遲啲可能買成卷咁樣咯。咁我對呢兩卷咧比較有興趣啦，因為覺得好啱做手杖 feel， 即係我平時有做手杖嘅，咁我都係用啦，咁好靚咯，其實係呢隻，咁呢隻可以 pack 嘢俾人嘅，咁係啦，就係呢個啦。咁之後咧就有呢個 MP 嘅圓卷啦，咁其實呢個其實琴日喺呢個書展度買嘅，咁琴日係攞 open 嘅啦，咁喺三聯書嗰個攤位。咁呢個就係原價就15蚊啦，咁而家咧佢就跌咗85折，就好似係10唔知幾多12.8毫咁樣咯。咁我一直都好想要呢個啦，咁係卡摩兒嘅，咁我用少少同埋轉啲圖鑑噶啦，咁都好靚啦。咁之後就講下啲 stickers 啦，咁今日就喺灣仔嘅大眾書局買咗呢兩張 stickers， 咁逐一介紹啦。咁頭嗰張咧就係呢個類似係 Cinderella 嘅漫畫風啦，咁係好得意咯，同埋好精緻咯。你見到呢啲都好得意，係啦。咁佢價錢咧，即係後面咁啦。咁佢個價錢咧就係11個半啦。咁佢三聯唔係大眾咧，咁其實都有折嘅。咁米會入面有折啦，咁所以都好抵啦呢個。咁之後咧就係呢個啦。呢個其實就一開頭唔知係咩嚟㗎啦。咁我啱啱搭巴士睇下嗰陣時咧，就見到佢其實咧原來係 Alex 嘅，即係有關於 Alex 嘅貼紙嚟嘅。因為我見到呢個。It's me 嘅 cookies 啦，睇唔睇到 focus 唔到，太細隻啦。咁佢有呢啲 stickers 咧，好靚啦。咁呢個 treasure case 同埋呢隻圖時間圖啦，都好得意嘅。